叫咗好多年離婚，佢唔肯嚟，我又咁點解呢？叫咗好多年離婚，你98年你先至30歲，係嘛？98年幾歲啊？我計計數先。佢已經出咗軌啦嘛。邊個出咗軌啊？我老公啦。咁佢出咗軌，你幾年前開始離婚嘅叫？佢幾年前開始叫離婚嘅？佢已經叫咗幾年啦。咁我想問你，咁佢叫咗幾年，點解你唔嚟呢？係佢唔肯嚟，唔係我唔嚟。咁你識唔識得起訴佢呢？咁佢而家佢話叫你嚟係咪？係。咁點解唔放手呢？咁我唔想放手啊。點解唔想放手呢？你先至28歲，你好愛佢？佢都拖咗我咁耐，我點解要放手呢？咁我問你啦，你覺得女人嘅青春有限啊，定係男人嘅青春有限啊？你嗰邊好嘈啊，你可唔可以靜少少啊？唔係，我依家喺車間。你而家喺車間係咪？你老公有冇嘢做㗎？佢有嘢做，佢係開車嘅。佢每個月會唔會俾錢你啊？佢唔會俾錢俾我。佢唔會俾錢你，咁你嘅情緒價值來源於邊度啊？你同佢喺埋一齊，我又唔知。咁你覺得你難唔難受？你28歲，你繼續拖嘅，你拖到30、40歲，你覺得你會唔會幸福啊？佢冇所謂，佢繼續出佢嘅軌，咁你呢？佢依家日日催住我要簽字啊，我唔肯啊。咁你咪叫佢補償你咯。佢又唔肯補償俾我啊。佢唔肯補償你，咁我問你，你有冇小朋友啊？同佢之間冇啊。你冇小朋友，你拖乜嘢啊？你係因為冇得生而唔能夠同佢喺埋一齊定係咩問題？唔係我冇得生，係佢自己有問題。咁點解你咁傻呢？去年9月份時候叫離婚，我都攞住離婚證、攞住結婚證翻去啦。我叫佢翻來嚟，佢翻來佢又唔肯去嚟。然之後過年我跟佢翻去過年，佢話要嚟，佢又唔肯嚟。依家叫我嚟，我冇可能簽字嘅。你傻㗎你咋冧啦你？佢又冇得生，你哋兩個之間又感情破裂，佢又冇俾錢你，你係咪真係想挽留佢啊？我想問你。我冇想挽留佢，我依家所有個你覺得你係拖得死佢咩？我問你，你唔渴望有新嘅感情開始嘅咩？你同佢結咗婚幾多年啊？19年就結婚。你19年啊？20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，你結咗婚7年咋？7年你過成點樣啊？一地雞毛，一個小朋友都冇，佢哋屋企人對你好唔好啊？依家佢出軌，連佢老豆老母都知道。咁佢老豆老母係點處理呢？點處理？佢嘅意思即係想佢外面有一個，屋企有一個啦。佢想，咁你想唔想啊？我肯定唔想啦。咁你點解要拖呢？你拖乜嘢呢？我問你，你而家單身仲未有小朋友，你拖乜嘢呢？我要佢俾錢俾我啦。佢俾得幾多錢你？我問你，一個開車佬佢能夠俾得幾多錢你？啊？你話俾我知，如果我放開晒一切，我重新開始嘅，我食我嘅，用我嘅，我依然好似個大姐仔咁樣，我就好似等於係我未結婚咁樣嘅啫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哋結咗婚咁多年，都係佢食我嘅，我食我㗎。咁你佢食佢嘅，你食你嘅，係咪？係。咁你為乜嘢啫？你點解唔對自己好啲呢？因為你值得更加好嘅男人去愛。你28歲，你大好年華。嗱，有冇28歲嘅姐姐仔連上嚟啊？我問你啊，有人話寧教人打仔，莫教人分妻。阿28叔，我連你好冇？我問你，我結咗婚隔7年，我食我嘅，我老公食我自己嘅，佢喺出邊出軌嘅，我先至28歲，我仲未有小朋友。我應該點過？你哋話俾我知，我係咪一直拖住，一直拖死佢？佢出咗軌都唔緊要，我要同佢有 BB， 我要繼續同佢喺埋一齊，內耗自己，直到雷生雷世，永不超生，打落18層地獄，大家煙消雲散，灰飛煙滅為止。你認唔認同？我先至28。如果我58，我唔嚟噶啦，姐姐。我48，我亦都唔考慮嚟噶啦。
但係我而家係28，我係花一樣嘅年華。如果俾你，我已經早走早着啦，早躝早世界啦。有人話你喺出邊揾一個懷孕俾佢，咁你覺得你陀住人哋嘅 BB， 你同佢喺埋一齊，你覺得你覺得過意得去咩？係咪？你陀住個 BB 咁，佢會對你好咩？佢亦都俾唔到任何嘅嘢你噶。點解我哋唔及時止損呢？